消防處喺晚上6時39分接到報告，喺打鼓嶺平斜路李屋村有一個貨倉發生火警。消防處喺9分鐘之內到達現場。由於起火初時火勢猛烈，火場面積較為大，而且我哋需要鋪喉超過400米到呢個火警嘅現場，所以我哋喺7時14分呢將火升為3級火警。消防處一共動用咗121名嘅消防員同埋救護員，利用4條滅火喉同埋4隊煙霧隊進行呢個灌救。火勢喺7時56分受到控制，而喺8時56分呢係大致將火救熄。火警現場係涉及一個單層輕鐵嘅構築物，用作儲存冷氣零件、冷氣壓縮機同埋一啲機械零件嘅，面積達到60米乘80米。火警嘅起因，我哋正在調查當中。